好 fresh 嘅觀眾，大家好，我阿川，我係劉景。好，今日又嚟到我哋嘅新一集嘅川同你傾偈。咁今日咧，我哋真係非常榮幸邀請咗又靚仔又好波，又好波又靚仔，有4個優點嘅許圈行。咁啊，大家好 ，hello。一啲打上甲一咧，我覺得啊，有2種球星嘅，一種就係即係細個出名，好出名啊，即係中學已經成咗名，跟住又好順理成章打甲一啦。咁有一啲就係我可能學校未必咁出名嘅時候，可能慢慢一步一步打上嚟嘅球員。咁啊有2種，咁我覺得許圈行相信算係後者多啲啦，係咪啊？咁啊，我啊想問下啦，咁今季咧算係我覺得係你嘅即係收穫嘅一年啦。咁啊，即係除咗幫助呢個福建攞到呢個聯賽第3名啦，咁啊又俾我哋啲私底下嘅網媒啦，因為唔係 official 嘅，咁就頒到呢個最佳第6人。咁啊同埋啊代表香港大隊咁啊出戰前排嘅亞洲杯外圍賽啦。咁你自己有啲咩感受咧？我覺得今年係一個得到外界肯定嘅一個球季，即係對於自己呢2年放棄咗自己份工作然之後好全心全意去打籃球，透過好多嘅努力得出嚟嘅一個回報咯，係咯。其實你話網媒嗰個第6人啦，同埋入選大港隊，我其實都係即係冇預料過嘅，冇預料過。咁所以都係幾驚喜嘅整件事嚟講。因為其實我哋都冇預料過你攞第6人，因為你又打正選又打後備嘅嗰陣時，我哋有分解㗎，我哋喺度諗緊話咁許圈行其實計唔計第6人咧？唔係啊，其實我淨係打咗臨尾嗰幾場正選啫。阿楊拗因為之前就係一直都係第6人嘅身份。阿楊拗想私底下問一下阿楊有冇少少妒忌啊？即係喺佢傷咗之後，你就即刻打起咗。其實唔會，我諗佢即係我哋好朋友啊，即係兄弟咁啊。係佢帶我去福建嘅，咁我哋好早已經襟好咗話要過去福建打一季㗎啦，即係喺佢嚟到金牛之後，咁然之後即係其實教練點樣安排我哋嗰個定位，其實或者我哋個角色嚟講，我哋都即係冇參與太多，咁教練話咩就咩咯，即係勇 Sir 啦，咁可能覺得我哋嗰個特性比較相似，即係嗰啲即係斬分比較好啊。咁可能比較黐波啊咁樣，所以變相就阿楊會打先，我打可能跟第2陣容咁樣出場咯。咁至於你話佢有冇妒忌，我相信佢冇。我相信佢。咁對比起啱啱即係你講話你一開始係即係季初嘅時候，可能係後備咯，之後先做正選。你自己又即係中間有啲咩調整咧？你自己？我覺得最一開頭我好記得我哋第一場聯賽係對東方。咁我嗰陣時基本上我可以話喺金牛嗰邊咧都停咗練波段時間，因為佢哋始終in season 啊嘛，in season 佢哋主要 rotation 即係喺 rotation 裏邊嗰班人練習為主。咁好多時我哋要靠自己出面練波，即係自己自發性嘅係啦。點講咧？自己攞翻個狀態。咁但係你話比賽嗰個節奏係未掌握到嘅，所以我哋好記得係第一場我哋輸30分。去東方係，咁慢慢去到喺季中開始多啲比賽咧，咁就慢慢攞翻啲感覺，咁就去到後尾就越打越好咁樣咯。但係你哋都算係比較遲去 join 福建嘅練波噶嘛，係咪？我哋係金牛完季嘅時候我哋先至過去啊嘛，咁所以就可能初頭嘅時候，會唔會勇 Sir 都唔係好知點樣用你哋咧？其實初頭嘅時候。我諗阿勇 Sir 應該好知道點樣用阿楊，但係未必知道點樣用，因為佢未教過，係啊，同埋未帶過咁樣咯，係啊。咁你覺得佢最後識唔識用你啊？識唔識？識唔識？我哋都比較 freestyle 啊，其實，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個優勢咯，福建嘅優勢。係，即係會俾球員多啲去主導多少少，即係好咁啊！翻去即係初頭嘅講法啦，咁啊。我哋都好想知你係點樣，因為其實除咗我哋自己啦，我諗好多香港嘅年青人都好想知道到底點樣先至可以打到甲一咧，即係點樣無啦啦去到一個甲一嘅球隊咧？係啊。我唔敢講我嗰個係即係唯一一個方法啦，即係我好細個嘅時候，即係老師都係叫我要讀書先。咁所以我一路讀書又打波。咁即係兼顧兩邊啦。咁考完 DSE 跟住去咗 BU 讀書係咪？我諗呢個就係嗰個轉捩點咯。嗰陣時 BU 我係跟
鄭偉明教練，鄭公鄭係啦，咁啊佢帶我去甲二打新青聯，係即係我上到 Year One 就打甲二咯，咁跟住打咗浸咗幾年啦叫做，跟住 Year Four 嘅時候就變咗霍家銘，即係而家永倫嗰個教練，咁當時佢就係球員嚟嘅，永倫球員，佢就帶埋我。同埋帶埋市長兩個一齊去練波咁樣咯，咁就一路跟操跟下跟到可能老細或者教練覺得我哋 OK 啦，咁咪落名打甲一咁樣咯。但係以我印象啦，我記得你去咗，你都唔係第一年就即刻打，好似都浸咗1-2年係咪啊？咁永倫嗰陣時好勁啊，有 Tyler 何師福跟住。嗰啲2、3號位林萬俊劉子健嗰啲根本其實豪哥又喺度嗰陣時，豪哥 Bear 嗰啲全部都喺度，咁所以其實你話張偉康又喺度嘅，所以你話我有冇得出其實係冇，咁唯獨就係可能跟佢哋練波，然之後比賽佢哋 scrimmage 坐我側邊睇。係，但係嗰陣係咪已經簽咗永倫，所以你就唔可以好似譬如今日我冇得打，但係我可以去其他隊度照樣打。即係寧願獲得多啲出場機會，但係因為定係已經簽咗永倫，所以你根本就淨係可以喺永倫度 stand by 咧。嗰年咧因為我咁啱新青聯咧第4年咧，我哋冇請鬼，即係8隊甲2咧，你有冇記唔記得啊？我記得係8隊係，我哋係唯一一隊冇請鬼嘅，咁就降咗班，乙組，咁我可以打乙組，咁我嗰年就係練永倫，跟住幫佢乙組升班上線，係啦，嗰隊叫咩啊？星島係幫星島升班，但係銀牌有冠軍，聯賽又輸咗咁樣咯。原來係咁。咁你啱啱講到即係一開始跟即係由甲2跳到去甲1嘅時候，就已經係跟咁多大前輩啦。咁樣你自己又當中有啲咩得着啊？我嗰陣時特別留意豪哥咯，同埋 Tyler 兩個咯，睇下佢哋點樣可以用啲 ball screen，即係點樣去創造一個 play 出嚟咯。尤其是 Tyler 啦，佢個人能力好好，咁所以可能睇下點樣可以學到佢啲 separation 點樣鏟籃睇下佢哋點樣防守即係整隊嘅防守跟住佢哋嗰個 frame 裏面練到好熟啦咁樣，其實我哋都套埋落去 BU 嗰度做，咁樣係啊，咁一雞兩味係何家永爽喎，係啊，係咁咯。好咁啊，知道你點樣去即係打到甲1啦。咁我哋都好想知道你係點樣加入香港金牛咧？嗰陣係其實有金牛嗰邊有人問我想唔想試下全職嘅。係啊，咁其實我大學畢業嘅時候我已經好想試職業係啦，但係嗰陣時 Covid 啦，又或者我能力未到啦，種種原因啦，咁未有呢個機會。咁但係咁啱 Covid 之後嗰年咧，出嚟做嘢，我又覺得好辛苦，即係我因為我本身教書嘛，咁我Covid 嘅時候我返半日還好，即係夜晚練下波，但係完咗之後我返全日咧，哇好辛苦，搞唔掂，即係你返完全日跟住仲要再練波唔得，咁所以我決定有呢個機會我唔諗去試咗先，反正都想挑戰下自己，冇理由即係成個生涯就留喺本地打甲1㗎嘛，咁有得試入去咯。咁以我所知啊，你屋企人就相當之支持你打比賽啦。即係我自己睇你比賽，其實你啲屋企人好似好多時候都係會嚟睇嘅。咁但係我當然有做功課啦，睇香港電台咧，佢就話其實佢哋都冇話好特別 support 你去打全職嘅喎。咁你嗰陣時有冇話因為我決定唔做老師啦，揀去呢個做全職嘅時候，其實佢哋反對嘅力大唔大咧？講真都20幾歲人啦，即係你有自己諗法㗎嘛，係啊，即係你 plan 好，你可能過多2-3年或者過去到某個位，你會轉翻行嘅，咁就 OK 咯。同埋因為我哋呢份工又其實都容易揾嘅，即係唔怕話因為我一時去咗打全職就翻唔係啦，即係咁你嗰陣係公務員啊嘛，即係完全係冇諗過嘅。即係冇 struggle 過，即係金牛有 offer 就係啊！即係你兩邊喺度揀㗎嘛，可能會，但係你就冇諗嘅，一有 offer 就直接去。係我都係可以咁講。哦，都係咁快，係。不過就等到嗰個學年完咗先過去咁。咁算唔算係一個夢成真咧？我覺得
都算係啦，即係雖然我落場落得唔多，但係都叫即係呢2年都叫實踐過咯。即係你練波就練足㗎啦，係啊咁樣咯。即係都叫做體驗生活有一齊生活過啦，翻大陸一齊係即係始終所有個即係個成個生活嘅模式、工作模式都變成真係全部為籃球呢樣嘢，咁啊真係叫體驗個職業嘅都真係。但係 end up 即係成個過程嚟講，係咪都係？即係你啱啱講話，譬如朝早去教書之後，夜晚就去練波之後咁樣搞唔掂啦。但係你而家如果譬如真係全心去投入一樣你咁中意嘅嘢啦，你係咪都係好？即係我哋都知，譬如內地嘅訓練會 tough 好多啊嘛，即係譬如香港係啊，你自己係咪都係覺得即係 even 係辛苦啲嘅都係值得嘅咧？係好，即係嗰陣時我哋朝頭早我哋試過啊，朝頭早你要做 gym 加射波，或者做 gym 加啲 skill。晏晝你要鬥波，其實嗰個每一日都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其實係好辛苦。但係我覺得所有嘢都好值得，因為你知道你不斷喺度進步緊。係你 feel 到你好似未試過咁 fit 咁樣，係咯，所以係咯。呢個時候抄一抄廣告啊！如果想睇翻我跟阿恒佢哋金牛佢哋練波咧，就係睇一睇條片，係咁啊可以睇下金牛到底係練啲乜嘢嘅，係啦咁啊睇下佢練成點，睇下我有幾辛苦，俾一個普通人去跟啊，有差幾遠啊嚇。咁啊講到去到金牛啦，咁啊佢嘅經歷啦，你覺得有啲咩得着啦，同埋點樣？即係因為始終係啦，嗰陣時你就冇乜點樣落場，大部分時間我哋睇你都係直頭係坐喺場邊嘅。咁你係點樣面對呢個情況咧？咁同埋即係金牛期間就好多質疑嘅聲音，就係哇啲香港球員全部坐喺側邊，全部都係大陸人去打咁啊！即係呢啲你自己係點樣睇，同埋你又點樣面對咧？逐條嚟。可以，第一個先係啦，金牛嘅經歷令你有啲咩得着啦？係啦。我自己 po IG 我都話我最大得着係即係識到佢即係好 close 入邊有佢3個阿楊啊、少華啊、Ricky 啊咁樣，即係我哋一齊生活。即係一齊捱死捱爛捱，好 firm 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喺球場上面嚟講，我諗最大得着應該就係我跟阿賈立斌教練，即係佢嗰套嘢，我相信佢係作為佢球員嘅時候喺即係跟啲以前好傳統嘅中國教練又好，跟佢歐美教練都好，佢自己有一套嘢喺度。而我係喺甲組，即係就算我以前喺永倫都好，我係未必可以學得咁仔細，即係你點樣配合，即係可能講緊2、3、4、5個人點樣配合，你防守要企邊個位置，你協防要喺邊一個位，輪轉點樣轉，唔同嘅防守，跟住佢所有嘢其實都係喺嗰度學翻嚟，而我覺得我可以將呢啲嘢擺翻喺甲組自己打比賽又好，又或者係我將來我教書教波教一隊球隊都好，咯係咯。係個經驗都唔同好多，因為始終你真係跟職業，佢哋真係好有系統，一步一步咁樣去安排個訓練啊。我季賽前我應該點樣準備啊？季賽期間我哋要練啲乜嘢啊？打緊比賽嘅時候我又點樣針對個比賽個內容去部署？呢啲真係完全可以話係完全唔同咯。咁你哋即係你練嘅期間，啱啱都係話同阿楊同埋少華 friend 咗好多啊！你即係其實當中有冇譬如即係當大家都係假想敵，即係起碼要砌贏佢啊？定係都係互惠互勉啊？或者係退嘅時候都係一齊退啊？定係點樣？共同一齊打啲人嘅咩？我諗我哋都係一齊去努力咯，但同時間我哋係良性競爭嘅，即係你講真，你位又得咁多啊！你計下而家出澳門落3個，即係得翻9個位。我哋有15、16個 local， 即係你計埋大陸內地嗰班。咁所以你真係要同人爭，仲要未計我哋嗰陣時喺清遠個 camp， 唔係淨係呢16個人，呢3個人。你見到啲其他未見過嘅，即係冇最後冇簽到嘅人。係啊，所以嗰陣時個競爭係好大，所以。你問我話變咗成日睇波啊冇得打啊，嗰個心情係點？你點樣克服咧？嗰陣時喺大陸死爭爛爭嗰個心情更加辛苦，更加難受。你問我更加折磨，係啊，即係話晒都喺場邊係咪？已經可以喺個場邊，已經係去到最後嗰班人，其實已經係都係即係嗰個。俾人挑選嗰個過程，不斷喺度爭緊嗰個過程最辛苦。但係你問我去到嗰個都賽季係大家打緊啦，咁反而係你調翻轉頭諗就係
我哋 as a team，大家辛苦咗咁多，係咪先？咁大家對咗咁耐，我都想佢哋打得好，係，而且佢哋係值得，即係呢一個成就，即係攞冠軍最後，因為真係太辛苦啦。你問我係啊，所以我冇話即係 hard feeling 話冇話假啦，但係我覺得整體嚟講，我係幾 enjoy 嘅成件事。即係最後其實拎冠軍你都係好開心，我係 enjoy 嘅，我係戥佢哋開心，亦都即係亦都好感動嘅。都係好感動。但係我真係我哋由12月喺塞爾維亞開始，係1月啦，1月喺塞爾維亞，去到6月都仲係一齊練緊波半年，每日都一齊相處，即係嗰個即係友誼嗰個建立係令到我將可能其他嘢擺低。即係其實我哋3個啦，我哋身高都係唔係好高啦。咁我相信其實睇緊嘅觀眾都有啲可能都會即係始終香港唔似外地可以成日都生得咁高，即係我哋打法都係唔同啦，特別我哋3個都唔同啦。咁你自己其實即係你有個優勢就係你速度好快啦，其實由細到大都係。但係你之後又即係慢慢挑戰得越嚟越高，你又覺得呢樣嘢係咪真係你嘅優勢咧？你問我去到金牛都係快，我都係比較快。你都係比較快嘅。即係我喺練波嘅時候，佢都真係特別快，啲 crossover 都係特別勁咯。係，但係你有冇恃住呢樣嘢就即係其實打法快咁，即係人哋我就可以同你講，喂，阿恆我係你咁快，我都打到咁啦咁樣，咁你又會即係你除咗快之外，你自己有冇做啲其他？即係譬如對於我哋矮仔啦，對於矮仔嚟講，其實有啲咩喺比賽上可以教到大家咧？俾啲建議。係啊，我覺得首先你身形咧已經輸蝕咧，即係你冇得偷懶，即係你冇得懶嘅。比起其他身高嘅人，我哋要付出更加多嘅努力，即係無論係即係尤其是係嗰個基本功，即係我講緊基本功，可能係最拍波。傳波、射波，即係呢3樣嘢，我覺得係好重要。總之有個波喺你手，你就要有破壞力。所以喺我即係嘅經驗裏邊，我覺得首先你要好好保護到個波先，即係你可以受到壓，而你係可以有突破能力。咁你突破之後嗰個創造性，我都覺得好緊要。跟住你話去到金牛，我就更加重要嘅就係你嘅外投咯，即係因為你如果要同其他主力球員或者你講緊嘅係外援合作嘅話咧，嗰個外投你唔可以冇，係，同埋調翻轉頭，你話要再挑戰上去，當你唔係主力球員嘅時候，你嗰個防守，即係我講緊嘅係可能你要全場逼，即係睇神言可能都算係高啦，喺我哋香港人眼中，但係喺大陸嚟講，佢係又瘦，但係又比較細粒，但係點解佢可以出咁多？因為佢防守好拼。即係我哋個賈教練成日都話你矮細粒嘅球員，你起碼你逼人前場嘅時候要人哋驚你，點樣可以做到就係你要人哋轉手轉身2-3次先過咗半場，咁你就好成功咁樣咯。即係逼人哋係咁做多啲動作，或者令佢 focus 你要消耗係啊，要消耗。我覺得咁樣就係一個我哋作為矮細球員要做到嘅嘢。咁你落得比較多嘅又係邊一面咧？你覺得自己落得比較即係啱啱講，譬如拍波、傳波、創造力、cut in 咁樣呢啲，你自己覺得你夾硬要分邊個擺得最多？係啊，最多時間。最多時間我諗應該係射波。係射波，係射波。呢2年就係射波，係啦。以前打即係大學嘅時候咧，就成日自己練好多空 drill，即係嗰啲拍波，練好多 moves，因為我知個波喺我手。係而家調翻轉就係我喺金牛，我知道個波未必喺我手。即係可能你未有外援嘅時候，我之前打 friendly 都仲有好多時間喺手嘅波。咁但係去到外援嚟到啦，或者最後冇份打嘅時候咧，其他比較重要嘅就我諗就係你一攞到個波你要射得入，呢個緊要，所以變相可能就轉化咗喺今年嗰個甲組比賽上面。咁我自己係比較好奇啊，因為嗰陣即係我哋有同阿楊練過一次波，咁佢哋就有個即係體能檢測，咁要睇你射波係咪射1分鐘定2分鐘啊 ？sorry， 體能好似係咪1分鐘射波？自己射自己搶啦。最後好似係2分鐘。2分鐘。24中16。
要射到24球，要射到24球，要中到16球，中16球3分。係啦，咁你嗰陣即係因為我聽阿楊，我哋嗰陣時睇佢射就話好輕鬆咁樣已經搞掂，佢就話佢都落咗好多苦功先至射到，仲要即係佢俾我哋感覺已經係叫準嗰啲啦，係咪先？咁阿恆你自己嗰陣時有冇話要擺好多時間，定係其實你嗰陣時已經好快已經到呢個數咧？嗰陣時其實我哋慢慢 train 上去嘅成隊都咁啊，開頭咧就射好多定點，即係其實我哋每朝都射定點啦。咁然後去到中段咧，開始會射下啲12中9啊、12中10啊。你可能要你鬥完波之後，要你完成3組啊，你先可以食飯，係啦咁樣，即係成隊先可以一齊食飯咁樣。咁我哋可以喺嗰啲時候就係啊一齊食噶嘛。係啊。咁跟住，即係你完成唔到，佢哋就全部等你一齊等咯，係啊。哇！真係㗎，咁個壓力都好大下喎。有冇試過教練都喺度嘅？有冇試過做最尾啊？我冇啊。哦。但係佢哋有冇真係一啲？我覺得我準㗎喎。唔係，但係有冇啲人係最尾真係？即係要等好耐啊！但係其實都唔算話。我諗通常咧射到6-7彎都都完，因為本身都 overrun 㗎啦，其實。加埋我哋射就搞唔掂。同埋有陣時我哋會射啲三個人射2個波嗰啲。係即係射完即刻執俾下一個。我睇過佢哋。我哋射1分半鐘，可能要你入20幾球，我記得27咁樣啦，係啦，1分半鐘要27。呢啲內線射中距離。其實都係練緊你一路跑住射，練緊你執波，練埋你體能，練緊你個節奏，所有嘢係啊，其實都係之後套用翻落去佢嗰個體能檢測度，係咯，所以其實對於我哋即係整個金牛嘅球隊嚟講，我哋個嗰個檢測係輕鬆嘅，即係唔算全部 pass 嘅，最後佢哋，因為已經個練習量都絕對 over 咗呢樣嘢。我哋係唯一一隊。即係全部 pass。真係㗎！好多 NBL 係唔 pass 嘅。有好多球員唔 pass 係咪就？但係金牛係全部 pass。但唔 pass 就冇得打。唔 pass 咧，佢哋要第二日再測。即係要測到你合格咁樣先至可以打。咁佢係會派一個人過嚟咁睇住你哋 mark 咁樣。嗰陣時係去分球隊唔同時段嘅，咁你就係可能跑完之後就。射波，就總之測你短跑、來回跑、折返跑，係啦，跟住再測你射波，係啦，跟住可能之後再測你做其他舉重啊嗰啲，即係推胸啊、squat 啊嗰啲。咁係一齊唔同 NBL 都去一個地方度。係，但係時間唔同。就唔同時段。跟住之後佢哋就會再打 pre-season。咁樣咯。明白。咁你越練完金牛，其實即係而家翻嚟香港嗰度練啦。咁啱啱講一定係金牛嗰邊 tough 好多啊嘛。你自己會唔會因為咁而，譬如可能即係唔需要咁 harsh 咁樣，定係都其實因為嗰度嘅經驗帶俾自己都係想繼續 push 自己落去咧？我覺得我即係打波一定係要對自己有要求咯。咁但係你話球隊要練啲咩咧？就我都係照跟咯。但係可能反而自己自主訓練嗰啲會花多。即係會比較用心啲，所以其實喺即係 even 最佳第6人啦，即係叫做喺球場表現得好嘅話，其實自己嘅訓練都係好重要，係不過都要揀得好嘅訓練嘅都係要，係即係啱 work，唔係淨係 work hard 啊，要 work smart，係又要搭下啲經出嚟，同埋特別喺香港，即係你練波唔算係咁多嘅情況，你好多時候都係要靠自主訓練，咁所以即係你自己肯要俾自己個強度都非常緊要，即係你講真你要懶，邊個逼到你啫？係咪先？你要 hea 嘅話，我話我盡咗力㗎啦，咁你呃自己咯，咪就係，即係你可以呃教練，但係你呃唔到你自己，同埋你呃唔到你喺場上嘅表現咯，即係你打出嚟，你會知道你 hea 嘅平時練，咁你點會無啦啦比賽你係做到呢啲嘢咧？咁啊，所以因為有啲其實即係譬如可能手感好，即係嗰啲人其實佢哋你見佢一個射得入，但係其實佢哋都花咗好多時間喺嗰啲，即係點樣創造自己個空位，可以令到自己射到球舒服嘅波，呢個都已經係即係自主訓練會練得到啦，或者係即係好多訓練都會練得到咁樣啦。咁你自己啱啱講到，即係你都對自己速度有信心啦。你喺香港度，你有冇覺得邊個都係好快嘅？祖豪，祖豪快。仲有邊個咧？上年打甲組比較快，我最有印象係祖豪。呢一刻你個即刻答我，就諗起佢。咁藍乜咧？你自己覺得？藍乜？係啊，藍乜
圓仔係難握嘅，哦圓仔佢唔快，但係佢嗰個節奏有啲難捉摸，即係佢前後嗰個節奏好好，同埋佢一用檔係啦，用檔嗰下好麻煩，即係如果你冇球隊冇本身冇部署嘅就都好難教。係，即係佢揾咗個假嘅立邦 James 過嚟擋，咁其實真係歐洲佢識用，識用歐洲嘅立邦 James 係真係難搞嘅。你有冇覺得佢都係比較，即係我哋上次同佢訪談有傾過，其實佢就係好似開咗竅咁樣，升咗一個 grade 咁樣，突然間，你自己有冇呢個感覺㗎？其實，即係我不嬲都係我同阿川自己講咁樣啫，即係你自己。因為我哋覺得佢上一季其實冇咁勁，突然間今季好似飛躍。我諗應該佢嗰個定位唔同咗啦，佢之前應該係打得分位。係。咁所以個波唔喺佢手咯，但反而我覺得個波喺佢手係幾好，即係 even 去到香港隊嗰次，到嗰兩場，你會見到佢攆住個波，可能甚至乎嗰個節奏嗰個感覺仲，即係我冇 no offence，即係可能仲好過洋和。你問我，做個場面睇，即係洋和嗰種係好多好有力，好多 move 去過人，然之後攞一得分。圓仔嗰種係好自由彈性，好慢嘅。但係中意快可以快，係啦，嗰種係我諗呢啲係天賦咯就。可能真係。咁你覺得你自己係得分型多啲，定係即係都係組織型多啲，定係你想做咩就做咩？我覺得我唔係一個可以喺即係唔似歐洲或者內地嗰種純控位，因為始終身形我哋輸蝕，即係你冇可能可以原地拍住個波，然之後等人走位。因為你諗下，你俾人罩住唔易嘅，所以調翻轉頭諗，我哋身高比較矮小嗰啲，要好似即係河村勇輝，即係佢係靠擋、靠撕裂防守、靠外投嗰種打法嘅判價。所以你問我係應該比較偏向得分型嗰邊多啲，但係同時間你要做到波俾隊友，即係你未必係每一球都係拍到去三分線就起噶嘛，即係你可以透過你鏟籃。可能扮上籃，然之後分俾一個有空檔嘅隊友，呢啲都係我覺得都係組織嘅一種。咁同埋啱啱即係其實你講圓仔又好啦，其實你自己都好咧，都係一啲需要持球比較多嘅控衞嘅打法啦，即係覺得個波喺自己手又好啲。但係你即係經歷完譬如金牛啊，或者係之後可能翻返嚟香港吧，或者一開始其實去到永倫嘅時候，你都冇呢個權可以係咁拎個波去自己帶啊嘛。咁你又即係喺球賽上，你又會提自己有啲咩表現，即係改變咧？你又會提自己？我啊，其實我可以冇波嘅，你問。哦，你可以嘅，所以我兩個 approach 我都 OK 嘅，因為都叫做練咗一手 catch and shoot 呢2年。咁所以你話如果我係再夾啲主控係好波嘅，咁樣就譬如可能你講緊係就可能同阿圓仔、同阿 Tyler、同阿洋和，即係夾呢啲人教冇所謂㗎，我喺側邊等射波冇問題。即係我相信我都係一個喺 Visa 裏面都係一個威脅嚟，即係你冇得放射、冇得放嘅。所以你問我兩個都要 ready。即係隨時有定兩手準備嘅，係即係有啲人就會話啊，我都冇得 key ball 啦，呢隊都打唔到，即係有啲人會係咁樣噶嘛。即係我覺得我控晒就可以控制晒成個節奏，但係你一定會去到一個更加高強度、更加即係有個主控嘅人，咁你都要去諗下點樣改變自己。同埋你平時如果係冇準備嘅話，你去到嗰啲時候就會變咗坐咯，可能就會即係你就冇第二個功夫咁樣，係所以兩手準備。識多套拳咯，唔壞咯，真係。不過講到尾，其實都係準咪得咯。係成日準得。而家就係好多人覺得自己準咯。你真係即係識企位。不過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學問，即係你點樣去移動去幫波。因為你其實除咗準，你可能街場真係揾到好多，但係你要喺5打5揾到自己嘅空位去接波射，其實都係即係你對個閱讀球賽閱讀嘅理解。即係點解所以有啲人係點解街場好準，但係一落到比賽冇波到或者係唔準，就係其實因為佢對個球賽個閱讀都係爭少少。你話半場嗰啲射得準嘅同你打全場又唔同，你全場你睇能好多，同埋個節奏都唔同嘅，即係你拎波去射個節奏都係唔同。即係你又係咯，你要半場跑去3分線接，同埋你本身就 stay 喺3分線度啦，係個體能都爭好遠。係。好，咁我哋即係了解咗好多你金牛嘅經歷，咁我哋都想知道你嚟緊嘅目標會係啲乜嘢咧？嚟緊嘅目標
其實我希望自己比上年打得更好呢一定，所以我亦都希望幫球隊可以，即係我想打入決賽，我想拎冠軍，想體驗下冠軍嘅滋味。之餘我係想做孭飛嗰個。係啊，即係喺擔當嘅情況下攞冠軍，係呢個感覺就當然真係絕對爭好遠。都期待啊，都期待，都相當期待。啊死啦！啱啱有。所以今年呢個 off season 要比之前更加努力。我好想知道，即係我即係聽你講，即係電台香港電台訪問啦，即係話你都可能叫做我去到某一個歲數，你就覺得差唔多啦，要翻去做嘢啦。咁你自己有冇話真係 exactly 定咗一個日子，話我去到呢個歲數，我33歲，我去唔到某個位我就完啦咁樣？有冇即係好 exactly 咁樣定呢一日出嚟咧？其實我都好坦白講嘅，即係我試完呢2年咧，我覺得自己嘅能力係唔適合打，唔適合打 NBL 呢個賽事。一嚟佢外援制度嘅問題啦，二嚟係即係其實主要係外援制度嘅問題，令到好難發揮得到。而且我本身嗰個身高嘅劣勢，即係你好難係說服到教練去用。即係你而家睇上年嘅就係講緊宗師，阿 Jelly 呢啲全部都係要持球嘅。然之後你作為側邊嗰個球員，其實你係要守波、要射波。咁我先講守波啦，守波數都未數到我。即係可能就算你守得好，但係有啲位置因為都身高問題，係真係冇辦法。呢個真係冇辦法。真係冇辦法。你要反而你係變成有少少變成一個負累，即係你要隊友 help 多啲嚟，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即係個遊戲玩法問題，令到我覺得自己可能未必適合打 NBL 呢個賽事。但係你有冇睇河村勇輝去比賽㗎？有睇嗰啲 highlight 嘅，但係你話 NBA G League嗰啲成場睇我冇。因為我就係諗下，即係佢都係同你一樣都係好快㗎嘛，就係睇下你會唔會喺嗰度吸勁，即係。因為可能你有一日勁到係真係隊波圍住你去，即係你其實而家都邁向緊呢條路，即係你講緊你得分又有，你組織又有，其實你都差唔多可以攞住個波處理晒40分鐘嘅嘢。咁好似以前冇40 28咯，氣袋唔得，28謙虛係都要謙虛啲嘅。即係去到可能好似以前賽爾特人咁 Isaiah Thomas， 即係佢擺到明係防守甩漏㗎啦，佢就揾幾個配置嘅去配搭你。係啊，即係你會唔會有咁樣都諗過咧？如果有教練肯相信我嘅，我都 ready 去做呢樣嘢。係啊，因為你都算係我哋矮仔嘅希望啦，已經係。冇咁講，冇啊，係啊，我冇佢咁快，佢讓一隻腳都應該冇佢咁快。即係咁，我相信都有啲即係又快，可能唔高嘅球員，即係都好想以即係許恒個目標去好似去做咁樣，係啊。咁我哋去翻啱啱。冇㗎啦，係咯，咁我哋就要問翻例牌嘅問題啦。例牌嘅，好，咁我哋就即係了解完阿恒啦，咁都好想知道佢更加多嘅諗法啦，再了解下啦。咁我哋即係例牌係啦，我哋嘅問題就係你覺得你心目中香港最佳本地啊，我哋淨係玩本地嘅5人陣容。咩叫本地？即係即係冇混血，冇外地，係啊 ，local 係啊，純 local，1至5號位可以揀自己。華人樣係啊，即係養和都係鬼佬啊，養和都係鬼佬，係啊，OK，哇，好排外咯，你呢個不過唔係啊，唔緊要，但係啲人係想知呢啲多啲咯，咁嗰啲一係外國人啦，你起碼 miss 咗幾個啦，係啊。我擺1號係阿奇 Ricky 係，跟住2號可能擺阿元仔。你想兩個都要啊？你貪心係，我中意打啲 combo card。OK，批准。跟住3、4號位咧 wing 我少華啦，少華同埋邦博。係啦，3、4號位。5號咧，5號啊。我唔記得咗Duncan係咪鬼嚟？我哋當佢係咯，我哋當佢係，因為佢係外國人。Duncan當佢係要揾神。你下先難答。咁冇啦，我再改一改個後補先。Ricky 元仔，我打個5少，跟住阿勤少華，
再加阿邦幫邦。忙。 OK，係。你對呢個陣有冇信心啊？我覺得你覺得即係當佢哋籃板一一隊定係輸蝕嘅，但係4個有自主進攻能力嘅，加一個好好嘅策應後衛，而且邦邦可以衝搶籃板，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可取呢個方法可取。即係但係未必係一個喺40分鐘裏邊嚟講，未必係一個可以長期 keep 到嘅陣容。但係你問我如果你要打5分鐘高效嘅波，我會擺佢5個。呢5個陣。啱啱我哋一開始快問快答嗰陣，你都講咗假想敵係 Ricky，即係佢都其實都喺金牛度。啱啱但係我哋少提咗。你自己又覺得點解？即係譬如而家擺最佳陣容都係擺佢啦，或者係啱啱假想敵，你又覺得即係佢係一個點樣嘅對手或者隊友咧咁樣？我覺得佢係首先打法係有啲似嘅，即係點講咧？可以鏟，跟住佢有外投嘅能力，身高差唔多，速度又差唔多，跟住年紀又差唔多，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中學嘅時候我哋有打過街場，跟住佢去到甲組我哋有對過啦，咁就做埋隊友啦，好自自然然就會你唔好話假想敵咯，即係可能係叫做學習嘅對象咁樣咯。因為打法相近，就覺得即係佢都有啲好成績啦。當然就即係佢有佢嘅可取之處，我都相信我有我嘅優勢喺度。咁你覺得佢即係你哋都會對位啦？咁你覺得佢最麻煩嘅一個點係邊個位咧？最麻煩一個點係佢好個磅數好夠，即係 even 你嗰下你捉到佢係要鏟嘅，佢都可以揾個膊頭俾可以崩開你，係啊。但係佢同時間可能我做個去 attack close 嗰下，其實係好快，其實好快，佢你一下佢鏟埋佢，但係可能到你跟到佢鏟啱條路線，其實佢就跳起一個 jump shot，即係佢嗰個跳到好高嗰個 jump shot，係咯，所以我覺得佢係呢樣嘢難受咯。咁你覺得你嘅可取之處係咩？我可取之處首先我外投好敢起，二嚟就係可能即係就算大家都係咁上下快嘅時候，我諗我嗰個切入個速度點都快過佢橫移嗰個速度，明唔明？係咯，好。咁我哋都問完啦，咁呢個時候我哋要去到我哋嘅送禮物環節，送禮勤環節，送禮村，送禮謙，送禮村。好難諗送啲咩啊？係有禮物收到啊！係有。中唔中意就見仁見智。我實中意啊！有禮物收，多謝定先，多謝。喺我哋嘅角度覺得係啦，即係可能比較適合你，因為都有啲難揾啊嚇。好，咁咧就係一個攞晒出嚟先，係啦，呢個減壓嘅工具叫做非常迷惘啊，係啦，咁因為咧迷惘係啦，因為我係覺得就係即係我喺我角度，咁我而家聽完先覺得原來你都唔迷惘嘅，其實嗰陣時嘅期間，因為我哋覺得你坐喺呢個 bench 會唔會即係嗰陣時會好迷惘咁諗緊到底我喺度做乜嘢啊咁樣？你揀啱唔啱啊？呢條路迷惘過啊，迷惘過啊，咁啊啱啦。遲咗算，不過我多謝，好中意。呢個解壓工具。可能之後真係翻去教書，咁啲僆仔好燥嘅時候咁練啊。係啊，到時見到僆仔唔使鬧啊，直接咁。係啦，今日仲有另一個咁啊，即係都係有做功課啦，又要讚一讚自己嘅串啦。咁啊，一張 Curry 嘅係啦。嘅球員卡係啦，好中意，係啦，多謝。我又見到你有上其他節目係開卡嘅，咁我見到幾開心，咁啊送張卡俾你，係啦，咁啊多謝，咁啊好中意，都非常多謝行你過嚟參加我哋嘅節目，係啦，咁啊中意呢個系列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同埋記得follow許人嘅 IG，中意佢啊繼續支持佢，俾個 follow 佢，仲想睇我哋訪問邊個嘅就喺下面留言啦，係啦，咁我哋呢集就去到呢度啦。拜拜。咪走住，嚟緊4月中復活節期間，由2位嚟自台灣嘅職業訓練師主教嘅台式訓練班，而家開始接受報名啦！中意打籃球同想加強個人技術嘅你，千祈唔好錯過啦！